特價30蚊2盒又 OK 喎。咖喱雞肉飯啦、台式滷肉飯啦、臘腸飯其實真係買得過。不過咧有個小問題就係，因為呢個時段唔係飲茶時段啊，所以嘅話咧佢係要大份啲嘅。譬如話半打起叫嘅唐山不油膩啊，唔會嘅，因為下邊咧係墊苦瓜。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康王路。咁啊，今日係星期五啊，五一節假期嘅都未算開始啊嘅之前嘅一個晏晝啦。咁今日咧，我哋就過嚟呢度趁下熱鬧，去上下九行下。咁然之後咧，去食完晚飯再過去永慶坊嘅。5月1號都仲未到咧，而家已經28攝氏度啦，天氣非常炎熱。咁我哋咧就喺呢度去上下九啦。咁啊路上咧已經超級大塞車。嗱，通常咧識行係咁嘅，我哋唔會喺長壽路地鐵站過去上下九步行街啊。通常如果識行嘅咧，會喺文化公園 D 出口嗰度出嚟，咁咧沿住康王路一路行咧就去得到㗎啦。嗱，去上下九步行街咧有2個方法坐地鐵啦。第一個就係長壽路，咁你會經過寶華路嘅1號線。咁啊，如果咧你係8號線嘅話咧，文化公園 D 出口一路行，咁你又行啊，仲可以見到好多呢啲批發服裝嘅地方啦。咁如果你啱啱好似我哋而家咁樣，大概5點鐘左右經過嘅話咧，你仲可以見到好多年輕人收工，佢哋咧就係去13行嗰度咧買衫啊，又或者賣衫嘅。嚟到呢度咧，我哋就終於開始進入上下九步行街啦。見到呢檔臭豆腐同埋賣撈水果嘅，咁喺呢度咧一直往前行就係上下九步行街。咁如果往右轉嘅話咧，就係大名鼎鼎嘅荔灣廣場啦。我哋去睇下荔灣廣場先。嗱，面前咧就係君安精豬咁樣嘅荔灣廣場門口，好耐都冇咁熱鬧過。其實唔係嘅，農曆新年之前係熱鬧過一輪嘅。咁啊，再嚟啦，上邊呢幾個字咧係已經唔見咗啊！你睇下，上邊幾個字唔見咗啦。咁啊，開始見到啲市集啊，有啲老字號鋪頭啦，君安精豬啦，賣下呢個咩啊竹蔗水啦。我諗竹蔗水好賣過精豬咯。咁啊，呢邊仲有雙皮奶，但係咧就睇唔到竹蔗水幾錢。我仲有泰國菜添，就未擺好。咁隔離呢度咧就魷魚鬚20蚊一串，再嚟就順德風味蠔烙煎蠔烙係嘛，20蚊一盒嘅章魚小丸子啦、撈魚皮啦，各種都有。當然亦都少唔到有呢個臭豆腐啦嚇，離遠就知道㗎啦。係啊，君安精豬係嘛？我老婆講緊啊，係得嗰個君安精豬最本地。最廣東味道㗎啦！我相信咧一路行咧，大多數都係呢一種㗎啦。似咧比較低配版少少，我哋上次去到深圳東門嗰種感覺嘅。咁啊嗰度啊比呢度熱鬧得多嘅。而且咧有個問題係，再過到聽日嘅話咧，天氣應該會係好熱嘅。咁啊再嚟仲有個朝鮮呢個叫咩竹打糕，喺度打呢啲年糕嘅。咁啊，隔離咧，有呢個我哋廣東嘢食啊。咁啊，雖說係預熱啫，但係咧都已經幾熱鬧㗎咯喎。再嚟仲有呢個武漢三鮮豆皮，其實呢個好好食嘅，我好中意食呢個嘅。度度都有。係啊，呢啲度度都有㗎啦。不過就咁啊，再隔離呢個咧就係有城管哥哥去管喎。除咗嗰檔咩糯米飯、豬腳薑嗰啲檔係屬於比較廣府味。我老婆啱喺度講，全部都係外省嘅食物啊！除咗嗰個咩豬腳薑以外，咁梗係咧，因為遊客咧，佢哋係要嚟品嚐呢啲噶嘛，係咪先？咁你廣東小食有啲咩啊？係咪？嗱，大家唔好以為我唔識啊嚇，係只不過係太多我講唔到啫。講到街尾都仲有得講啊！咁啊，賣椰子汁啦，嗱呢度其實椰子汁呢啲好啊，篤嗰啲燒賣啊，你已經賣到癲咗啦！現場蒸蝦餃一碟碟揸住拎走啊，魚肉燒賣啊，咁發到咩咁啊，係嘛？整檔燒鵝喺度啊，應該啱。整檔燒鵝，哇！現場斬係嘛？哇，正啊！一如以往啊，又係舊年都唔叫舊年啦，早幾個月咧，農曆新年嘅時候見到呢啲牛肝啦、
前邊啊，呢個新啦，呢個叫貓屎糖，仲係非遺名小食添喎。隔離咧就賣緊內蒙古九牧農場現壓牛奶。正前方咧就係以前繁榮到不得之了荔灣廣場門口嗰幾檔小食啦。你知唔知賣咩嘅？賣咩嘅？以前賣熱狗腸、熱狗腸同埋奶茶嘅。奶茶而家都係賣奶茶。後期啲奶茶越做越多，越做越難飲。哦，佢呢度啲奶茶越做越難飲，賣到好似1蚊一杯都有咁嗰啲咁樣樣。因為嗰啲腸仔咧，早期都仲幾好食嘅，後期就越嚟越難食。嗱好啦，荔灣廣場門口呢部分咧，我哋就簡單睇過啦。我哋會繼續往蓮香樓嗰個方向行嘅。哇，嗰度新開嘅喎，喂，新開喎。嗱，原先咧我哋係諗住往呢個方向行嘅，呢度咧就新開嘅噃，真係未行過喎。我哋行下去先。咁原先咧我就諗住入嚟呢度，我係驚呼話新開嘅喎，好熱鬧喎！嚟到睇見裏邊原來得幾檔嘅。咁然之後咧，老婆咧就更正我啦，佢話其實呢度有好耐㗎啦。嗰啲都係而家都係同啱先我哋見到嗰啲一樣㗎啦。咧仲有一啲叫做牛雜啊，牛雜記得。而家就冇晒啦。明匯美食街有檔牛雜嘅都仲唔食。因為等陣咧我哋會去蓮香樓食晚飯係嘛？有英金錢喎。哦，就係嗱呢度啦。皇上皇仲整埋一個飯盒添㗎，幾錢啊？特價30蚊2盒又 OK 喎。咖喱雞肉飯啦，台式滷肉飯啦，臘腸飯其實真係買得過。咁再嚟仲有一啲肉脯啦、鴨脖啦、地道肉腸啦，10蚊2條好啊，好。俾2條。咩味㗎？咩味？豬肉味啦，係嘛？黑椒味定係原味嘅？都係原味。好啊。嗱，老婆講咧，啱先見到咁多美食啦，就唯獨喺呢度夠膽出手嘅啫。嗱，腸仔我買咗啦，我唔食住。嗱，再嚟前邊仲有英金錢便利店喎。我記得好似唔知喺邊度見過，確實係有佢哋嘅便利店嘅嚇。咁嗱又有飯盒賣嘅喎。嗱呢個咩啊？鯪魚香菇雞肉飯喎，特勁爆價25蚊啫喎。嗱，甚至乎呢啲鯪魚粉葛湯都有喎。橄欖響螺鮑魚湯嘅喎，係擰一擰佢擺喺度8分鐘，佢就會識自己加熱就可以飲得啦。明白。咁好喎，28蚊。係呢個出去旅行好喎。係出去旅行同埋小朋友如果係住宿嘅話咧，可以帶幾罐翻學校飲。係啦。我哋其實嗱啲陳皮啊，同埋呢啲咩橄欖響螺啊，呢啲都係小朋友可以飲得，特別呢個喉嚨痛唔舒服可以飲。冇錯。跟住有老婆睇啱咗呢個午餐肉係嘛？英金錢幾錢啊？15蚊。火腿嘅真係好食嘅人。16蚊。口味，咁啊試下呢隻。試下新呢款口味啊！跟住再加盒英金錢罐頭。邊度？有冇豆豉嘅？要豆豉啊！要豆豉啊！豆豉呢隻嘛？係。有豆豉嘅，15、30。啱啱好30蚊，係啦。咁啊再送一個嘢咧，掃到30齊頭嚇。你掃完之後俾我睇睇。得，冇問題。10蚊雞，10蚊雞，送咩荔枝啊？哦，呢一個荔枝罐頭，好啊，唔該晒。係啊，老婆對買到呢2樣非常之滿意，又可以翻去慢慢食。其實嗰個湯都好㗎，28蚊定23蚊我唔記得咗。至依家一擰開加熱有得飲啊！如果咧我哋係要話去外地旅行揸車咁咧，買幾個飯盒咁就可以去到高速公路上面食㗎啦嘛，係嘛？嗱，我哋發現呢度中間仲有燕塘添啊！皇上皇燕塘英金錢都係廣州嘅老字號啦。咁梗係要揾佢哋嚟撐下場啊嘛，有道理。肯定啦，呢邊全部都係嗰啲咩賣魷魚嘅大佬。魷魚都好啲嘅。我哋又買咗啲3啱嘢啦。呢個係贈品嚟嘅。呢個有一個係14蚊啊，呢個係14蚊啊，呢個16蚊。總之加埋就30蚊啦。嗱，呢個係有豆豉嘅豆豉鯪魚嚇，有豆豉嘅。有一隻冇豆豉嘅。我其實中意冇豆豉嘅。咁再嚟仲有火腿午餐肉，3月出產嘅啫喎，新淨喎，個零月。咁仲有呢個元氣荔枝。接落嚟我哋就正式進入呢個上下九步行街啦，多人真多人。
嗱，我哋又唔好成日又話攞疫情啊嗰啲嚟對比啦。咁咧對比翻去到農曆新年嗰陣咧，咪擺花街嘅，我感覺而家比當時更為熱鬧嘅。咁啊唔知有冇啲咩得意嘢買、得意嘢食啦。咁啊其實我哋都係咁啱經理鋪嗰度咧就賣金㗎啦，呢邊咧就賣珠寶嘅，隔離咧就係賣茶葉嘅。咁啊前邊好似係賣玩具啊，我睇唔知，唔係啊，賣嗰啲潮汕乾貨啊，又有啲紫菜賣啦，係嘛？花膠魚翅啦，呢個係咩啊？呢個係陳皮陳皮580蚊一斤。咁啊再嚟呢邊咧就賣嗰啲菇菌嘅。嗱，暫時我行咗呢一短一段路啊，我覺得咧好過買農曆新年嗰陣嗰啲，仲好過北京路嗰度嗰啲。係啦，冇錯，我覺得真係㗎。嗱，譬如啊賣下東莞臘腸啊咁，你起碼都有啲本地嘢，係啊，廣東嘢啊嘛。咁啊貓屎咖啡肯定少唔到㗎啦嚇，一定有㗎啦。搞啲外省嘢嚟啊嘛，抽嗰啲外省嘅遊客咧嚟到咧，仲可以見翻喺佢老家食得到嗰啲，但係仲要冇佢咁好食嘅。咁你話係咪好無謂啊？係咪先？所以我覺得賣翻呢啲廣東嘅特產，貴啲都冇問題嘅，最緊要有就得㗎啦。咁啊，再嚟咧，因為農曆新年嗰陣啊，天氣未炎熱啦，而家熱咧就多啲賣嘢飲，其實都 OK 嘅。咁啊，再嚟我見到係農曆新年見到嗰啲啊，譬如話香水啦，我記得過年嗰陣都有呢個嘅，係啊。咁啊，前邊係賣緊好多人嘅喎，玩緊咩啊？呢度係賣手袋嘅，咁然之後咧喺賣手袋呢度咧，一步之遙轉過嚟咧，其實就係婦兒公司啦，係啊，呢度咪婦兒公司咯。呢度係變咗賣體育用品嘅，買嗰啲都晒出去啦。咁啊繼續行就係賣首飾㗎啦。咁前邊就係榴蓮黃飯咁啊，慢慢咧似翻嗰陣農曆新年嗰陣啊，見到嗰啲鋪頭啦。唔知前邊仲有冇嗰個偉人雪糕？但係有最大唔同嘅咧就係，第一我哋而家見到有外國遊客，呢個第一個。第二我哋亦都見到有拉住行李箱嘅遊客。咁呢一個咧就係同農曆新年之前行花街最大嘅唔同啦。係啊，仲要唔係淨係本地客，仲有啲係遊客嚟睇得出。啱先咧，我坐地鐵嚟嗰陣咧，嗰個地鐵咧，哇，全部都係篋嚟。嗱，我估啱咗啦，又有呢個啦，冇錯，又有呢個偉人最中意食嘅雪糕啦。睇下見唔見到佢個靚仔樣先，係有嘅。嗱，我見到啦，係啊，由農曆新年見到到依家都有。如果我係主辦方咧，喺度整檔舞獅，一路循住嚟舞獅，咁樣啊，就係大家啲人聚住人氣喺度玩喺度食，咁先過癮啊嘛，係嘛？係嚟到呢度咧就皇上皇啦，都同大家講好多次，直播各種都講過啦。呢個位置如果你想買臘味咧，你見到人排隊咧就買得過㗎啦。而家係26個半銀紙一斤散臘腸嚇，排隊啊！平時係要咁啊，到今日都應該有貨出嚟，因為快遞哥哥咧係坐住喺度等出貨嘅。咁然之後咧，再往上少少呢度轉過去咧就係廣州酒家。不過廣州酒家咧而家裝修中，唔好去。開始咗為期18個月嘅裝修，而家啱過咗1個月都唔夠。嗱，而家廣州酒家就係咁樣樣啦，係咪？睇得到已經唔係揸廣州酒家點執得到啫？冇乜可能嘅，國企咁大個背景係咪？但係咧裝修中，接落嚟呢個環節我哋就去食晚飯啦。咁啊而家5點15分都餓啦，就係前邊蓮香樓。咁啊我哋嚟過呢度飲茶嘅，但係咧就未嚟過食飯。據說都係好高性價比嘅。平安大戲院個招牌好耐㗎啦，係啊，有戲睇㗎，真有戲睇㗎。咁啊再嚟啊，呢個蓮香樓咧。呢個係餅鋪嚟嘅啫，就唔同啱先等陣前邊會見到嗰個過咗平安大戲院嗰個餐廳食飯嗰度嘅，就喺陶陶居對面嘅。咁啊又俾啲推介大家，不過都講過好多次㗎啦。如果你話翻到嚟上下搞3間食嘢嚇，第一個蓮香樓可以一試，第二個陶陶居梗唔使講啦，仲有一個咧就過翻去寶華路嗰度去食一心雞。咁啊，我力推呢3間。咁啊，但係咧。
外裙唔係香裙哦，香裙係香裙啊！老婆講啊，香裙香裙係啱先經過廣州酒家對面啦嚇。咁啊呢4間，但係咧一樣嘢就係一定要早。嗱，今晚咧我哋就喺呢度食晚飯啦，睇下先。呢度係有本期特價嘅寫住嘅，咁啊又有懷舊點心嘅，勁喎！就係呢度啦，特惠價38啫喎。好，hello，我哋就坐低咗啦。咁啊咧就係呢個蓮香樓。咁原來咧嚟到而家呢個時段啊，仲有點心噶噃，係啊。不單如此喎，佢仲係懷舊點心喎。譬如話冰花甜蛋散38蚊。不過咧有個小問題就係，因為呢個時段唔係飲茶時段啊，所以嘅話咧佢係要大份啲嘅。譬如話半打起叫嘅糖沙翁啦。咁啊至於我哋其實想食呢個嘅，老婆想食呢個嘅。咁啊再嚟仲有雷沙湯圓，又係好懷舊嘅，一咬落去都爆汁嘅，呢個我好中意。皮蛋酥又係，以前細個我唔中意食皮蛋酥，而家大個咗中意啊！咁啊，甚至乎桂花扎啦，桂花扎就上次喺一心雞食過啦。咁啊，鴨腳扎都有嘅，68蚊一例。因為咧仲有特價菜式啊，譬如話乳鴿38蚊一隻啦，茶黃焗明蝦38蚊一隻啦，石鍋滋味骨都有啊！呢個可以去諗一諗啊嚇。咁啊，甚至乎啊，你咖喱都有嘅，避風塘鮮魷都有嘅。咁當然呢啲價格係貴少少。再嚟仲有呢個木棉豆腐，大家有冇食過啊？我第一次聽，所以咧你叫我形容係咩咧？我冇咁嘅本事啊！仲有招積大腸啦、鹹蛋黃焗南瓜啦，得喎，好多懷舊嘅菜式啊！咁啊，除咗啱先我講啲特價菜以外咧，仲有本期特價茶黃蝦啦、蒸肉丸啦。炒蠶蟲啦，呢啲都係30零蚊一例嘅。咁啊，砂鍋焗鱸魚梗係貴啲嘅，肉碎四季豆老娘叉燒，哇，老娘叉燒好食啊！可惜我哋得2個人啊。至於呢邊咧係一模一樣。接落嚟咧就到大餐牌啦嚇。咁啊，蓮香樓老字號啊，光緒15年1889啊，係一間130幾年嘅老字號喺廣州咧。係啦，就仲有個名 keep 住。咁啊，首先咧，第一佢哋最出名嘅就係呢個啦，八寶鴨。不過唔知呢個要唔要預訂嘅？178蚊係一例唔係一隻啊。咁啊，再嚟仲有九大簋盤菜啦，4人份388。咁啊，又或者呢個一品香煲啦，238。咁啊，翻過嚟呢邊咧就有呢個我係唔識讀嘅，呢個叫咩鵝啊？雅鵝啊，我唔識啊，係156蚊半隻或者88蚊一例。咁啊，廣東菜梗係少唔到咕嚕骨啦，黃布炒滑蛋好食啊！呢個係好考功夫嘅，呢個應該係將嗰啲肉咧執啲蓮子落去啩，但係咧欠奉啊嚇！我仲有菊花魚啦，菊花魚我都想食啊！咁啊，脆皮炸大腸啦，全部都係啲好懷舊嘅菜式啊！咁啊，揭過嚟仲有冬瓜盅啦，上邊又要蓮香樓3個字添，呢度都值回票價啦。仲有咩啊？章魚豬踭煲蓮藕，哇！呢啲好飲啊，58蚊一例，原隻椰子老雞啦。咁啊，接落嚟到燒鵝咯噃，燒鵝就呢度78蚊一例，下邊有個熱盤熱住嘅。我哋冇乜必要翻到嚟呢度食燒鵝啊，即使再好食都。咁啊，蜜汁叉燒啦，蜜汁燒排骨啦，68、78，好似有特價蜜汁叉燒。咁啊，雞68。葱油淋雞都係68，再嚟仲有老娘叉燒唔好啊！哇，你睇下好食貴好食，你睇下啲色都係冇滯啊！拍青瓜啦，果汁豬扒啦，陳皮骨啦，呢個又不得不提啦嚇！飄香五層肉應該係一件五花腩嚟整嘅陳皮肉啦，我估或者南乳味嘅肉。咁啊，再嚟咧，仲有呢個瑤池寶塔肉，不過欠奉啦。佢應該係咧將嗰啲五花肉啊切到好似一座塔咁啊，哇，夠晒懷舊喎！再嚟嗱，呢個炒飯得意啊！我哋最初以為係一條魚嚟嘅，原來揚州炒飯。咁但係如果你話要食炒飯，我寧願食嘅蓮香臘味炒飯38蚊咋，係嘛？鹹魚雞粒炒飯38蚊咋。不單如此喎，仲有呢個西關鹹煎餅38蚊半打鹹煎餅啊！咁啊，同埋當然少唔到有
蓮香樓蓮蓉包啦。好啦，單咧我哋就落好啦，要咗個蝦，要嗰個豬大腸同埋嗰個咩啊糖沙翁。不過咧重點咧，我嚟試下呢個啦，呢個係皇上皇嘅腸仔。上皇嘅腸仔，好有肉感係咪？哇！全部都係肉，嗱咬過都俾大家睇下，大多數都係肉，肉嘅比例好高，好高先啊！好高。肉嗰種感覺，好似食緊豬肉咁嘅感覺，即係有啲肉攪碎咗有啲皮包住，老字號人用咗10蚊兩條嘅。係啊。咁你諗下呢啲賺幾多？咩澱粉腸啊嘛。嗱呢啲咧澱粉唔多。今集都係好似懷緬老字號、上下九老字號咁啊。等上載。今次叫做招積腸。上次我哋食一個叫做怪味腸，今次好，第一個送上嚟嘅咧就係呢個豬大腸啦，整得靚嘅喎。覺得油膩啊？唔會嘅，因為下邊咧係墊苦瓜。酸酸辣辣。試下味道先。你唔覺得肥啊？因為我將啲油啊炸佢晒出嚟。係喎，有少少辣味，啲啲咁多。外表呢度咧係走過油嘅，咁下邊墊苦瓜，有少少酸味，有好香嘅油香味。再嚟咧就特價蝦啦，茶葉蝦啦，38蚊就唔好奢求咁多。係啊，咁至於我咧，繼續食下個大腸先，好食呢個，哇！你都有，得個鬼啊！冇點做。佢表皮走過油咧，又唔會話好死死實實啦，好似嗰啲擺咗好耐嗰種感覺嘅，仲食到鮮味嘅。有時候咧，如果你要擺好耐嘅話，你炸透啲咁咪得啦，係咪？唔會啊，好似個上次嗰個添啊。係咪各種味道咧？應該就各有千秋啦，唔會太油膩，處理得夠好，有少少蒜頭。呢啲用嚟送飯最好啊！而且我好中意佢下邊擺一啲苦瓜。佢大腸係有咬口嘅，就唔係話嗰種醃到好過分嗰種嘅。我哋唔夾上邊夾嚿下邊呢啲咧。腸頭啦，呢個係嘛？唔知係咪啊？食下再講啦。又唔會話淨係得嗰啲調味料嘅味嘅唔會好濃重嗰種調味料嗰啲醃粉啊嗰啲味嘅。酸味居多嘅，好正，好食，真係。冇點做喎又，因為呢個咧成日食嗰度。一食落口咧係酸甜甜，食到後段咧就辣味。咁如果你食得辣嘅咧，再點多啲下邊啲汁，下邊啲汁就應該比較辣嘅。呢啲咧又係用嚟送飯最好嘅菜。哇！接落嚟就試下蝦啦。嗱，通常呢一種蝦嘅做法咧，咁蝦肯定係走過油嘅。咁蝦咧亦都係開咗背嘅。咁啊有一種茶嘅香味係嘛？咁再嚟咧，佢又唔算話好油膩嘅。咁咧開咗背，蝦肉係夠新鮮嘅。咁通常啲蝦咧，你係唔剝殼嘅，所以做一道菜嘅蝦咧。通常佢係會用啲比較薄殼嘅蝦嚟嘅，你可以成隻蛋晒落口。咁啊有啲食到尾咧，又可能拎翻出嚟就得嘅。走過油嘅蝦咧，佢亦都唔會話好乾嘅。我相信咧，呢位5號師傅啊，佢對火候控制咧好有把握。係啊，蝦你好容易過火啊。咁啊呢個亦是如此嘅。你過火咧太死死實實咧，啲食客會以為你擺咗好耐啊，咁啊絕對唔會嘅。咁嚟到呢個時間咧，就已經差唔多6點啦。餐廳嘅客人咧，亦都越嚟越多。大多數咧都係嗰啲識飲識食嘅老街坊。咁我啊繼續食啦，繼續食埋嗰個蝦佢，然之後咧就到糖沙翁啦佢。最後呢個糖沙翁又嚟啦。老實講，等咗一段時間，我哋非常之期待，係咪新鮮整嘅？似係啊，係嘛？好香蛋味。新鮮整嘅喎，搣開睇下先。睇過。係喎，真係新鮮炸出嚟嘅喎。熱嘅噃。好鬆軟。跟住外皮咧就好多呢啲
糖粉啦唔係糖漿，糖沙翁係唔會用糖漿嘅，睇下夠唔夠蛋味先。上次喺順德喺佛山食過一次，但係嗰啲就肯定係擺過㗎啦嚇。嗱，佛山食到嗰次已經好好食㗎，呢度咧因為新鮮炸嘅，仲好食。裏邊嗰啲蛋漿咧好過癮喎，溝咗啲麵粉嘅，外皮係非常之脆嘅，似食緊咩咧？似食緊一個外皮係脆嘅嗰種炒滑蛋咁，但係就唔算好滑嘅，好香嗰啲蛋香，就唔係有益味嚟嘅。佢就唔係發到好大個嗰種嘅，但係食喺個口裏邊咧，一樣係有多氣孔同埋好蓬鬆嘅，就唔會話好似咬緊一件發糕咁咯。就咁。同埋外皮咧，唔好見咁多糖，嗰啲砂糖嘅，其實咧一啲都唔會太甜。好啦，我哋又食飽飽啦，天色啊仲未變暗，咁啊最終埋單係160蚊，咁啊有一份打包翻去俾個女食嘅。而家咧過咗6點半啦，咁我哋咧就天色慢慢越嚟越暗，就去永慶坊行下啦。咁啊，而家我所在位置咧就係恩榮路，咁咧好多遊客咧喺度影相㗎。開始入夜啦，永慶坊咧就越嚟越過癮啦。咁啊，前邊咧嗰啲賣 souvenir 嘅鋪頭咧就已經開始咗啦。點解要排隊嘅咧嚇？呢度食海鷗島，唔知食咩喎？好多人排隊嘅喎。其實我每次經過咧，我都唔知呢間係食乜嘢嘢嘅。嚇，麻辣小龍蝦唔係嘅係嘛？係喎嚇。哦，93到70部啲火鍋，韓國菜啦。韓國菜點解唔翻去遠景路食咧？係咯，江南西都好多㗎。於呢邊咧就一直以嚟都係賣嗰啲souvenir 啊，賣下嗰啲鋼筆啊。咁但係如果咧去到農曆新年，即係中國嗰啲大時大節嘅時候咧，就好過癮嘅。譬如話你可以喺度買得到燈籠啦，手工做嘅燈籠啦。過農曆新年嘅前後咧，就好似行花街咁有啲獅子啦。跟住呢間又搞笑喎，叫做鬆弛大屋啊！嗰條繩係唔可以拉扯嘅，跟住上邊有個公仔喎，個公仔喺個騎樓下邊嘅喎。咁究竟係玩咩？有冇影相啊？我去睇下先，過嚟睇下知㗎啦。喺呢度係有個入口嘅，跟住有個靚仔喺度影相嘅喎。哦，係啊，影相嘅。感受唔到佢嗰種想傳達嘅咩意思啊！後生我淨係知道，咁啊繼續行啦，就係呢度啦。上面寫住海底撈3個字嘅喎，嗱我啊睇明咗啦，原來咧喺嗰度啊開咗一間海底撈火鍋店，喺呢度過去。咁我哋係繼續行啦。嗱可能我哋嚟得太早啊，感覺上咧冇我想象中咁熱鬧。因為我都試過嚟過呢度，熱鬧到好交關嘅，行唔到嗰種嘅。啱先上下九好多人啦，係嘛？大家睇見啦，人流量肯定係比我平時朝頭早星期4朝頭早嚟到啊嗰啲多嘅。咁但係咧就冇我想象中咁多。我上次8月15嗰晚嚟到啊，連影張相都難㗎。當晚我直播咯。哦，對面仲有市集喎，係喎，過去睇下佢。終於嚟到呢度，呢度係海底撈火鍋做嘅一個市集嚟嘅。跟住嗱，你可以領嗰個袋。快閃活動，OK。即係新品咯。哦，多謝。
多謝。呢度有份攻略或者攞去睇睇，好啊，好啊，就會清晰啲。更清晰啦，好啊。哦，海底撈喎嚇，等我今朝直播仲講佢添，真係唔好意思。反而呢部分咧最吸引我哋喎，你可以坐住喺度欣賞一個咁靚嘅湖景啊！呢度湖景就係爭杯嘢飲嘅啫，又或者咧可以有一個火鍋喺度坐住，挨住喺度食，喺度望住咁嘅湖景都得喎。呢個提議係咪好好咧？佢呢度係玩一啲小遊戲，咁然之後咧就應該係可以攞券去佢哋火鍋店食嘢咁嘅，大概就係咁上下意思啦。佢哋咧要打中中間嗰個十字嗰個圈嗰個位啊，咁咧然之後咧鬥多咧就每日限定30張㗎啦。至於呢度係咩咧？呢度似一個 office 咁嘅喎，似一個 office 咁嘅喎，但係我睇唔到佢嘅規則，但係同埋冇人咯。反而喺呢度影相，似乎好似仲熱鬧啲喎。嗱，喺呢度咁樣影相，再嚟呢度仲有隻大青蛙俾你喺度影相添，幾好睇喎又。最後咧，原來你係可以玩完啲遊戲之後咧，就喺度換嘢飲嘅，18蚊一杯。好啦，咁我哋係繼續行，咁啊沿住呢個荔枝灣涌行下。而家夏天咧就差唔多到啦，咁啊天色咧都仲係好光猛嘅。唔似話到冬天嗰陣咧，如果冬天咧你嚟得好遲咧，呢度就不是太好玩嘅，一早就天黑啦。到而家咧7點零鐘啱啱就係食飯嘅好時候啦啊！啲餐廳幾旺場係咪？咁啊呢邊咧就已經慢慢着燈。咁喺呢度咧亦都係好多餐廳啊，譬如我哋面前呢個咧就係食順德菜，我已經講過好多次㗎啦。如果喺市中心旅遊景區裏邊咧，你揀間順德菜咧，呢個我係一直都想試嘅。咁啊食飽之後，你又可以嚟呢度行下睇下呢個荔枝灣涌。咁至於呢度咧，就可以入翻去內街裏邊仲有另外一啲快餐店啊，又或者係一啲西餐啊，各種都會揾得到㗎啦。雖然人就比我想象中少，但係大多數我哋見到嘅咧嚟到呢度啊，大多數都係啲後生仔女嘅嚇，咁嚟呢度煙韌韌拍拖啊，影下靚相啊，咁啊好多時候有部分可能係遊客嚟嘅。咁啊，又或者係附近周邊一啲遊客嚟到廣州玩咁樣咯。終於嚟到咧呢個區域，我認為係差唔多係全場應該係最熱鬧嘅。因為點解咧？佢呢度係好狹窄嘅，咁同埋咧上邊影相又好靚嘅，亦都會有不少嘅餐廳啦，譬如話呢個茶餐廳啦。前邊仲喺度賣緊兔仔頭添喎，呢個應該係賣棉花糖嚟嘅，整到好似個兔仔頭咁啊！終於咧，我哋見到呢個遊船經過啦，65蚊張飛啊！依家單程啊，所以咧坐嘅人啊並不太多。我坐過一次嗰陣仲係50蚊，咁啊20分鐘到啦嚇，大概都抵坐嘅，抵坐嘅。好啦，隨住影片嘅結束咧，就宣告呢個5·1節假期咧正式開始啦。係啊，咁啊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下一集我哋計劃可能係會去北京路拍攝嘅，睇下5·1節當日北京路嘅盛況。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
拜拜。